呢個就係奇津島嘅海水浴場啦。見唔見到對面呢一度啊？嗰陣間咧會行嗰個星空隧道咧入咗去裏邊，咁就見到嗰個天崖邊嗰個位置咁樣啦。咁我睇下究竟係而家放航拍機啊，定係等陣間放航拍機？由博爾藝術區去到奇津島最方便嘅方法就係搭船啦，而我就會踩單車去到一個叫做鼓山輪渡站嗰度，咁就搭10分鐘船就可以到奇津島啦，係相當之方便快捷。奇津島係一個又窄又長嘅一個島嚟嘅，睇地圖嘅長度呢，大概就係6至7公里左右啦。咁而佢嗰個闊度其實都幾平均嘅。咁望落去個地圖度，大概就係500米左右啦。我由渡輪碼頭嗰度，咁就去到另外一邊岸邊海水浴場嗰度呢，其實只係需要經過一條夜市，嗰條夜市嘅長度大概就係500米左右。testing。咁我而家咧就行咗入嚟咧呢個奇津島嘅海水浴場嗰度。咁你見到呢個都係用鵝頸草做出嚟嘅遮陰嘅地方啦。咁我都覺得呢個好特別，我都好中意嘅。啲沙全部都係灰色嘅，咁有少少似我哋龍鼓灘屯門龍鼓灘嗰度。似乎咧飛機都跟得我幾貼，因為其實而家咧係好大風嘅，大風得好緊要㗎。我而家望埋去架飛機度咧，佢其實係成架斜晒嘅，因為佢抗緊風嘅。咁海水浴場都係好壯觀、好靚啦，有啲人喺度玩緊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去下一個地方啦。翻轉頭先，跟埋嚟。通去懸崖邊嗰度嗰個星空隧道呢，我去嗰日呢，佢可能係比較朝早時間啦，咁佢就係冇開到燈嘅，咁變咗成條隧道都係漆黑一片，咁而拍出嚟個效果都唔係太理想，咁我就冇將星空隧道嗰段片放上嚟啦。咁接住落嚟就下一個遺憾啦。過咗星空隧道之後呢，我會見到一個叫做海馬堤防嘅一個打卡位啊，一個影相點啊。不過呢，當日都係佢係攔住咗嘅，等我行唔到出去出邊最篤，咁我就用
航拍機嚟代替我本人去打卡啦。多少少資訊大家啦。我放航拍機嘅時候呢，品牌係 DJI 嘅，佢會內置咗一啲當地嘅飛行限制嘅。咁例如成個奇津島呢，佢就會顯示最高只可以飛60米。嗰60米呢，就係你起飛嗰一點去計嘅。即係譬如如果我喺個地面嗰度起飛嘅話呢，其實基本上飛上去山上面再高少少呢，佢就唔俾我再飛高噶啦。咁就，但係如果我行上個燈塔度先再起飛嘅話呢，咁我會可以飛得更加高咯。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't alone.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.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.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't alone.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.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. Too many things going on, I can't keep track of them all. From people dropping a bomb to people putting up walls. I feel like life is on hold, perception stuck in a vault. I know that time can heal all, but how much time till we fall? It's awfully chilly outside, when there's no shelter to hide. When everything is a lie, you'll find that out in some time. But when the things on your mind are all considered. 終於到咗食午飯嘅時間啦。其實我就一早就 plan 咗咧喺燈塔上邊呢一間餐廳嗰度食嘅。咁佢就叫做海岸線 cafe 啦。但係嚟到之後，我望一望個 menu 咧，其實佢係冇正餐嘅。咁都係以小食同埋唔同種類嘅咖啡為主啦，咁都唔緊要啦，因為都係志在食個環境嘅啫。我感覺係真係唔錯嘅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其實我想喺度坐2個鐘。咁但係行程緊迫，咁所以我就喺度嘆一陣間呢，我就要翻落去啦，去到下一個景點啦。咁跟住落嚟呢個就係一個買手信嘅地方啦。咁其實裏邊呢，一入到去就一個字，就係一個香字，就係一啲以乾貨為主嘅，可能一啲曬乾咗嘅魚啊，曬乾咗嘅臘肉啊各樣。咁佢亦都有啲細細包嘅甩屎啊，喺度買手信就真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啦。高雄之前都望下啲旅遊網站啊，
睇到呢個奇津彩虹教堂嘅相咧，其實係特別吸引到我嘅。咁就你都見到咧，就都同相片裏邊嘅係一致嘅，只不過咧嗰個教堂咧就圍晒棚啦，可能係修葺緊啦。咁呢個有少少意想不到嘅。嗱，呢邊咪就係彩虹教堂咯，佢隔離嗰度就係雙螺台啦。希望可以行到過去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雙螺台啦。呢邊。跟住我行呢邊，雙螺台喺呢度。我睇下架飛機過唔過到先，慢慢過嚟，慢慢過嚟，唔使驚，唔會撞嘅。不過呢度有啲大風，搭飛機好辛苦。樹林啦，我見啱啱有啲工人就修葺咗嘅，咁就望落嚟都似幾得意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試下穿越佢睇下。咁我都問過嘅，我可唔可以行入嚟嘅？佢哋話準我行入嚟嘅，我都驚踩親啲草㗎，即係我而家咁樣行啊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一邊係啡污晒嘅，呢邊就係翠綠嘅，都幾效果都唔錯。教堂前面有呢一個矮樹林。之後到行程嘅另外一個重點啦，奇津海珍珠。咁睇返資料呢，其實奇津海珍珠係一個台灣嘅藝術家啦，同埋一個法國嘅藝術家，就兩個一齊做出嚟嘅，咁就都做咗好長時間嘅。咁去呢個風車公園途中呢，就會經過呢個越野單車練習場嘅。
裏邊咧會有一啲小山丘啦，俾你玩嗰啲高速嘅越野單車，可以飛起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我而家踩緊呢架車咧，個速度又唔夠，嗰個機架又唔夠堅固，所以我就唔會去試呢啲飛車嘅設備嘅，咁就純粹喺隔離經過就算數啦。好啦，最後終於嚟到呢個奇津島嘅風車公園。第一個感覺就係啲風車比起我想象中細好多嘅。咁因為其實你睇網站啊、旅遊書啊，其實你係好難估計到嗰個風車會有幾大嘅。咁都 OK 嘅，如果你幾把風車拍埋一齊，影下相，又或者影下航拍咧，個效果係真係好唔錯嘅。Hello, testing。今日嘅行程咧都已經行完㗎啦。咁啊，趁住而家仲有少少時間，咁可以坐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有人問我點解會由香港嚟到台灣踩單車，仲要帶自己嘅單車嚟踩？咁而且呢個行程咧都係相當之短暫嘅，一日起兩日止。咁第一啦，因為台灣個單車路咧嘅規劃咧，其實同香港各有好壞嘅。咁頭先都經歷過嘅，即係譬如有啲路係好闊好大，或者係一個馬路邊都可以規劃一條單車路俾你。咁而香港又唔同嘅，香港就係直情係一條單車徑啦。不過咧，香港嗰啲單車徑咧就係比較少嘅，可能只係得新界以北都先至可以踩到單車嘅啫。咁各有好壞嘅，咁所以個感覺就完全唔同啦。咁而點解咧？我係都要帶自己嘅單車嚟咧，即係又要託運行李。咁嗰啲行李篋再要個單車掟嚟掟去，咁有機會損壞個行李篋啦。一個單車都唔輕噶嘛，而家單車亦都本身有機會損壞啦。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我一直以來拍開片都係用自己嘅單車，都係用呢架單車，呢架係啦。咁用開咁梗係用啦。咁所以就都係堅持帶翻自己嘅單車啦，寧願辛苦少少，係啦。咁點解我嚟台灣都係咁短時間咧？其實五月份我嚟過一次嘅，逗留2日。咁今次咧就10月中嚟啦，都係逗留1日。而嚟緊我11月同埋12月都有 plan 會再嚟台灣嘅，咁都係1日起2日止嘅啫。咁點解會 plan 到啲時間咁短咧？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份正職都好忙嘅，難得抽1日時間可以離得開，去出嚟走一走，放鬆下個心情。咁所以咪咁短咯。同埋咧，因為成個行程咧都係自己計劃出嚟嘅，咁所以其實係充滿個期待嘅。你哋有冇試過咧？如果自己plan 一個行程，哪怕嗰個行程咧係去2個禮拜、1個禮拜，甚至乎3日2夜，
只要個行程成個都係自己 plan 出嚟嘅話咧，其實你去之前你係充滿期待嘅。你首先買咗機票啦，買機票起碼2至3個月之前買咗啦。咁之後你就要慢慢去 plan 啦，點樣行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去之前1個月，去之前1個禮拜，甚至乎去之前1日咧，你個人都係充滿期待嘅。咁而我咧，雖然我個行程今次去高雄嘅行程都係得1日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充滿個期待嘅。咁而一個生活壓力大啦，工作壓力大嘅情況下，當你嘅生命不停咁充滿咗呢啲期待，即係譬如我嚟緊11月、12月都會再 plan 我嚟台灣，我個心理 keep 住有個期待感喺度咧，咁你面對你嘅工作啊，面對你嘅生命啊，面對你嘅生活嘅壓力啊，係有一種好大嘅動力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寧願去密啲，每次去短啲嘅時間，咁我都會經常嚟台灣咯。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拍攝方式啦。OK， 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中意我呢個頻道嘅，麻煩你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， 同埋撳下邊個鐘仔，咁我到時有啲咩新片出咧，就會有消息通知你。多謝各位。